我哋其實只係想了解下預設照顧嘅安排，點知原來死亡離我哋可以咁近。林生，抱歉，你嘅情況已經到咗末期啊。點解會咁㗎？我記得耆康會嘅工作人員有提起過預設照顧計劃，我需要佢哋幫我啊。放心，我哋會一齊幫你逐步處理。我唔想受太多痛苦，只係想平靜咁樣離開。原來冇預早立平安紙，遺產手續要搞咁多文件，真係頭都大埋。唔使擔心，林太，我哋會一齊幫你逐步處理個人嘅預設照顧計劃安排。終於唔使再擔心啦。而家佢哋唔使擔心，我都可以安心啦。